又想雞肥又想雞輕稱嘅話，買呢啲單位咪得咯。華僑城天鵝堡103方，40萬到嘅總價，3000幾蚊一方咋，帶埋裝修俾你啊，仲想點啊？幾萬蚊到嘅首付搞得掂啦，月供都係千把蚊，係嘛？抵到爛啊！呢啲咪啱嗰啲啱上車啊，剛需嗰啲朋友咯。嗱，戶型就睇完啦，啱唔啱就隨你啦。但係叫做你話位置咧，老老實實，交通就唔係話好方便嘅。喺鼎湖叫做冇車咧，就邊度都唔方便噶啦，有車邊度都方便。咁買菜咧都要開車噶啦，咁就睇你自己覺得點樣啦。位置就肯定唔靚噶啦，但係你話咁嘅價位3000零蚊帶埋裝修。回遷房都買唔到啦，3康嘅回遷房都要3000幾蚊毛坯啦，係嘛？